哇 welcome 啊！各位觀眾大家，我今日就嚟打呢、一個魔嚟啊，好驚啊！炒咗好多次啦已經，炒咗兩次賭，唔係一次，咁啊希望唔好輸啊！真係好需要魔嚟啊！咁我就可以單打呢一個大黑天，咁啊借咗個 friend 嘅招啦，咁啊大家就唔好介意啊，借豬呢啲係正常嘅。好驚啊！都幾熟呢關嘅啦，我都最緊要就係一開始要儲一儲技。冇錯，我儲到細樹嗰招去到20就喐噶啦，放心啦咁多位。8期嗰招咯，同埋最緊要就養個大心先啦，養個大心先喐啊！哇！利亞呢下有啲驚。OK， 哇喺度下，哇冇啊！哇冇啊！哇！唉，玩嘢玩太多，冇辦法。應該冇事嘅，係咯冇事。咁啊，因為淨係得一隻8期，所以就難打好多。哇 shit！ 哇咁都卡到喎！哇！冇得喐就係咁喐噶啦！哇！呢下短距離礦山食晒。哇！短距離礦山，唔中喎，唔中喎！哇！真以為處理唔成功，處理唔成功，滿血冇乜問題嘅就卡埋佢，咁啊冇事啦，應該好驚啊！輸兩劍啦！輸咗呢盤就冇啦，我冇乜石啊，佢仲剩翻40粒石咋，我用嚟抽蛋嘅，係啊，用咗40粒石咋，要用嚟抽蛋係啊，同埋最驚就係處理唔成功啦，大家知點解啦？呢關都算簡單，因為我勁多貫通。最緊要喺呢關點解輸咧？就係係啊，低攻啦，同埋冇貫通啦，冇貫通嘅大鑊啦，第一個位超靚啦，打爆佢一件，哇唔係啊，咁少變晒陰陽師嘅大鑊啦，哇兩隻鎖技仲衰，我咪住。好驚啊！真係，嗰隻陰陽師有太大陰影啊！要開技清，喂死下鎖技啦！唔處人啊已經，太煩，冇反傷啊要記住！哎呀死啦一下，寫大心，上唔到添，完美平淡，但係因為太完美啊！哇！好開心啊！隻嚟啊！大鑊了！你下一下，我唔好死啊！好驚啊！食地雷都冇事啊已經，當地雷係拆廢啊！呢下一定要殺到啊！咁陽師你死啦！搞掂。儲一儲技先。呢隻陰陽師咧，以我所知就冇咁高血嘅，冇咁低血嘅。咁西樹太高攻啊，對唔住。嚟8期，冇嘢做8期真係，解唔使羅剎先，唔好講咁多。sorry，我逼你出嚟得啦，未驚過。阻撞啦！
夠勁低攻，唉唔掂啊，要開技啊！哇，兩隻陰陽師出晒嚟啊！啲陰陽師驚，唉下鋪要開技啊！下鋪隻白旗，哇！頭頂炮，唔記得咗被頭頂炮，完全唔記得咗被頭頂炮，我究竟贏唔贏到啊？呢關仲頭頂炮，中咗，再見啦兄弟，上天國見上帝啦！哎呀，拜拜！一招白旗就冇咗啦，太快會唔會？西樹啊，最緊要就係、隻西樹如果最尾嗰行血就一定發揮到噶啦。哎呀，頭先講咩事啊？唔理。哇！呢個弱點會唔會太靚？哇！會咁高血咩？有啲驚啊！要被頭頂炮，我食硬嘅喎，點算啊？頭頂炮，我哋清咗啲陰陽先。你死啦好嘛！殺唔到陰陽師，喂大鑊啦！哇！你睇下，你睇下啲頭頂炮，黐線，推佢過去先。陰陽師係死啦好嘛？喂唔好！哎呀大鑊又逼住我開技。逼住開技冇辦法，開咗先啦咁就。